亞洲第一紅豆冰。今日教大家整一杯可以打爆江南西嘅紅豆冰。你到諗，果然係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。咁樣關於紅豆嘅煮法，我就唔喺呢條片度詳細講解啦。如果想學嘅話，請移玉步去到我經典紅豆冰呢條片入邊嘅教程。我哋將煮好咗嘅紅豆1公斤放入個破壁機度先。我哋大概落翻100克到嘅燕麥蓮。我哋唔溝一滴水，全部將佢打成蓉，打到連啲紅豆衣都見唔到。然之後放入密封盒嗰度保存好佢。跟住到奶冰嘅調製，我哋車入1罐黑白淡奶，成罐車晒落去。然之後放入800ml嘅厚椰乳，或者係椰漿都冇問題嘅。跟住再放入500ml嘅純牛奶。咁將以上嘅奶全部混合晒之後呢，我哋嘅奶冰就做好咗噶啦。咁我哋加入大概100克到嘅紅豆，再加入50克嘅紅豆蓉。我哋嘅湯羹再加入大概20克嘅紅豆蓉，攞嚟係抿邊、抹邊、掛杯，咁樣做出嚟嘅紅豆冰會好睇啲。然之後將碎冰打滿佢，跟住我哋將特調嘅奶車落啲碎冰嗰度，做成奶冰。咁樣呢一杯衝出亞洲、打爆江南西嘅經典紅豆冰就大功告成噶啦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仔，麻煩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。